嗱，最近咧就美國爆發好多食物中毒嘅個案啦，咁原因咧就係一種叫做Cyclospora 嘅寄生蟲，都好多人感染，好多州咧都有爆發嘅，咁樣即係啲疫情都幾好難控制咁樣啊。咁呢啲咁嘅嘢究竟又係啲乜嘢嘢咧？因為大家諗到傳染病咧就直接就諗到 Covid 㗎啦。就諗到全球大爆發㗎啦咁樣，咁呢樣嘢會唔會有啲咁嘅風險咧？有幾危險咧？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清楚。咁提下大家咧，咁新書 Dr. Rex 幼稚園3咧，咁就已經出版咗啦。咁呢本書咧就有1、2、3冊咁樣，咁裏面咧就會 cover 咗好多常見嘅醫學議題啦。咁譬如點樣預防糖尿病啊，咁點樣察覺糖尿前期啊，咁膽固醇究竟係咩一回事啊？使唔使驚佢咧？咁同埋咧就膽固醇藥物嗰啲副作用係點樣咧？值唔值得食咧？同埋各種咧長者要打嘅疫苗咧都有 cover 到，咁全部咧都用咗好簡單嘅語言咧去寫成嘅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三中商啦、天地圖書、誠品書店、田園書局嗰度購買嘅。嗱咁有關美國而家爆發呢種咁嘅食物中毒嘅病咧，個源頭咧就係一種叫做 Cyclospora 咁樣嘅即係寄生蟲啦。佢單細胞嘅啫，即係話佢呢隻咁嘅寄生蟲咧就一個細胞嘅啫，即係一個細胞嘅生物咁樣。咁佢主要引起嘅問題咧就你食咗落去咧，佢就會即係會肚餓啦。咁通常啲病徵咧就係肚瀉。咁有啲會瀉得犀利啲啊，咁就肚痛嘔冇胃口，咁或者發燒啊、發冷啊、周身攰啊、周身骨痛啊，咁都會有嘅。咁好在咧，佢就大部分人嚟講咧都唔係好嚴重嘅。咁主要嘅途徑咧都係我哋叫做口糞傳染啊，咁即係 oral fecal 啦，即係話其實咧就話即係如果有個人感染咗呢啲咁嘅菌咧，咁佢咧就大便裡面有呢啲咁嘅菌啊，因為佢主要感染我哋嘅小腸啊，咁跟住就即係會經過大腸咁屙翻出嚟咁樣，咁就嗰個菌咧就會喺個大便嗰度啦。咁啲大便嗰度咧就如果落咗啲食物嗰度，咁譬如最常見就係嗰啲新鮮生果蔬菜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咁如果第二個人又食咗嘅話咧，就咁樣傳染到翻嚟嘅。咁好多人就直接就話即係人傳人啦，即係有人傳人啦，咁就好驚啦咁樣。咁好得意喎，呢樣嘢咧就比較難咧，就咁人傳人嘅。譬如舉個例就，如果你屋企人有，咁你係咪你就好容易有咧？咁樣咁又唔係嘅喎。咁個原理咧就係話，佢咧就需要一段時間，即係話嗰啲菌咧就經過大便嗰度排咗出體外啦。譬如話你同佢 share 一個廁所，你沖廁所嘅時候咧就又冇冚蓋，咁就嗰啲污水咧就成個廁所都係，咁啲水點咧就帶住嗰啲菌咁樣，咁跟住你摸到，跟住又掂到個嘴咁樣傳染到翻嚟，咁佢唔會咁樣傳染嘅喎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就係話佢排出體外嘅時候嗰種形式咧，佢嗰個菌咧未成熟嘅，即係話佢就咁屙出嚟嘅時候咧，個菌咧就其實咧就唔係點有傳染性嘅，即係話佢要排咗出體外之外，就可能落咗啲泥土啊，落咗嗰啲咁即係嗰啲有機嗰啲可能生果蔬菜啊咁樣嗰啲咧，咁噴灑去嗰啲生果蔬菜表面嗰度咧，佢要隔1個禮拜甚至2個禮拜咧，佢慢慢咧嗰個菌咧成熟咗，咁先至咧就有嗰個傳染性嘅，即係有少少好似你個原子彈，咁你淨係原子彈咧，你就咁唔會爆嘅，你要即係最尾嘅時候咧，你要裝個引信，即係裝個引爆裝置落去咧，咁佢先可以爆到嘅啫。即係話佢需要咧1-2個星期之後咧，就嗰啲菌咧就離開咗人體之後，慢慢成熟咧，先至有嗰個傳染性嘅。咁所以佢成日多數咧就係經嗰啲咁嘅即係啲咁嘅食物嘅農作物啦，咁即係隔1-2個禮拜之後咧，嗰啲菌咧就成熟咗之後，啲即係你收割咗咧，就送咗去俾啲人食咧，咁啲人咧就咁樣傳染翻嚟嘅。咁實際喺美國而家嘅情況都係啦，咁似乎咧有啲係即係證據咧顯示都係一啲嗰啲咁嘅生菜啊，咁或者生菜上面咧有嗰啲咁嘅菌咁樣。呢個菌咧其實有一啲國家咧，就譬如一啲比較落後啲國家咧，就即係風土病嚟㗎，即係長年都有㗎啦咁樣。咁即係譬如有啲尼泊爾、秘魯咁即係就喺東南亞嗰啲國家咧，就長期都有嘅。感染咗之後咧，咁通常咧就隔大概1個星期到啦，咁就開始會有病徵啦。咁就係頭先我講嗰啲啦，即係屙嘔、肚痛、
發燒周身骨痛咁嗰啲咁嘅嘢，咁就有陣時會屙得比較犀利啲啦。不過咧就好在乎咧就嗰個人咧個抵抗力有幾強㗎。咁因為如果我話普通正常健康嘅人嚟講咧，咁有啲時候咧甚至冇病徵都有嘅。就喺啲香港咁嘅地方，香港就唔算係一啲即係呢種咁嘅菌風土病嘅地方啦。咁但係間唔中都有呢啲 case 嘅。其實就好得意啊！即係話呢啲咧就隨住全球化個發展咧，咁好多時啲有錢嘅地方，咁譬如美國、香港，咁啊你入口好多新鮮嘅生果蔬菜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話如果夠新鮮嘅話咧，空運到港係嘛，空運到你嗰度種生果嘅地方咧，可能就係有呢啲病嘅，咁就係有啲風土病嘅。咁如果佢真係處理得唔好嘅話咧，咁啊新鮮運到你嗰度咧，去到啲發展咗嘅國家咧，咁啊趁佢新鮮嘅時候咧，快啲食咧，咁就反而咧就會中招嘅。咁我網上咩人都揾到咧，就都好多年前啦，譬如2013年咧就有個 paper 咧就講有個個案咧就係一個女性啦，即係年輕女性嚟嘅，咁因為佢本身咧就有呢個 HIV 啊，即係愛滋病嗰啲帶菌咁樣啦，咁啊就即係因為佢抵抗力弱啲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就感染咗呢個菌，咁咧就個病徵係乜嘢咧？就長期肚瀉，即係瀉咗半年咁樣，咁啊就可能又跟住又胃口差啊，越嚟越體重下降啊咁嗰啲，咁啊最終咧先揾到啦，原來腸裏面咧就有呢啲咁嘅寄生蟲啦。即係通常咧，如果免疫系統差嘅話咧，咁呢啲菌咧可以引起嘅問題就比較大一啲。咁當然如果喺細路仔感染嘅話咧，細路仔抵抗力就比較弱啲咧，咁尤其是喺啲嘅落後地區嘅話，咁啊就即係都可以咧就引致死亡嘅。咁但係一般嚟講咧，就喺啲先進國家，譬如喺美國或者香港咁樣，你其實咧就好少話有啲好大嘅問題嘅，因為咧呢隻咁嘅寄生蟲咧其實都有得醫啊，咁啊即係有抗生素咧就可以醫嘅，咁啊食兩種嘅抗生素咧，基本上咧都可以將佢醫翻好啊。譬如我頭先講過即係嗰個香港嘅個案咧，咁一個女士即係年輕女性咧，咁啊有嗰個 HIV 嘅，咁啊屙咗半年啦，就因為感染呢隻咁嘅寄生蟲，咁最終咧都係用兩種抗生素咧，咁就醫翻好啦。咁不過咧，始終都唔係幾好啦，感染咗，咁所以如果而家話美國有咁嘅個案嘅話咧，大家如果去美國嘅話咧，咁就要小心咯。即係尤其是咧一啲新鮮嘅生果蔬菜咧，咁其實以往有機會影響到㗎啦。又譬如有啲新鮮即係生食嘅蔬菜啦，譬如話芫茜啊。即係或者一啲嘅香草啊，即係啲嗰啲 basil 啊、九層塔啊呢啲，譬如有啲時候做意粉咧，咁啊做嗰啲 pesto 啊，咁都係用呢個新鮮嗰啲九層塔去做噶嘛。咁啊 pesto 意粉都幾好食㗎喎，我都成日整嘅。咁啊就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第日我整條片咧教大家整，好簡單嘅，好快整到有好味嘅。咁呢啲生果，譬如 raspberry 啦、生菜啦、沙律菜啦，咁啊呢啲都好常見嘅。咁啊，即係食呢啲咁嘅蔬菜嘅時候，就要特別小心啲啦。咁呢個菌咧就即係煮熟咧，其實就冇問題㗎啦。即係話如果呢輪係有呢咁嘅問題嘅話，咁啊少啲食嗰啲生嘅菜啊，咁就會好啲啦。咁啊食水果嘅話咧，咁因為好多時都係啲農作物表面嘅啫嘛。咁如果你食生果，咁最好批咗皮咧，咁就個風險就少好多㗎啦。免疫系統比較差嘅人啊，咁長期食類固醇啦，咁有啲免疫系統嗰啲病啊，嗰啲各樣嗰啲咧，咁就盡量咧就唔好食嗰啲生嘅蔬菜，咁就比較穩陣啲啦。好，今集就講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咁我亦都有 Patreon， 咁一啲比較敏感啲嘅醫學議題，或者咧就一啲醫學界嘅即係內幕新聞啦、行內嘅趣聞嗰啲咧，咁啊都會擠喺 Patreon 上面嘅。歡迎大家加入成為會員。咁我亦都有 YouTube 嘅會員頻道啦。咁啊就如果大家想睇多啲會員專享嘅醫學影片，都歡迎加入會員嘅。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